Hello，大家好，我係咪教練。咁今集咧同大家分享翻咧點樣瞓喺度嘅時候咧都可以揾到自己盤骨中立位置喎。咁首先大家咧一定要揾張席放喺地下啦，就千祈唔好喺床嗰度揾啦，因為你啱啱初學咧喺床嗰度咧會比較難揾嘅。最好就平地啦，準備一張運動墊啦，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瞓個人喺度啦。瞓喺度嘅時候咧，我雙手放向上，你哋會容易啲見到我盤骨嘅。咁我哋咧都係啦，嘗試咧做翻拗腰、中立位置同塌腰嘅動作。首先拗腰嘅時候，我哋咧就會個腰椎同個地下咧有啲距離啦。然後啦，我哋做翻中立啦，即係我哋個手指公同食指會成翻水平面。最後啦，我哋做塌腰，咁呢個動作我哋可以重複做啦。拗腰、中立、塌腰、拗腰、中立、塌腰、中立、拗腰、中立、塌腰。咁記住個 assessment 咧，都係你要將你嘅手平放翻喺你個盤骨啦，然後食指同拇指係成水平咧，就係中立啦。如果拇指喺上邊，食指跌咗落去咧，就即係拗腰啦。而塌腰咧就係拇指喺下邊，食指喺上邊啦。咁我哋先做咗呢個練習先。然後啦，我哋咧就會做抬臀嗰個動作啦。咁我哋雙手放喺地下，然後我哋可以咧拗腰、中立、塌腰，同時收拾盆底肌。呼氣嘅時候，臀部升向上，跟住啦，我哋個脊椎逐節落，將我哋個人咧慢慢放翻落嚟，直到你揾翻成個腰椎，塌腰掂咗地下啦，跟住中立位置啦，跟住做翻個拗腰。呢個動作我哋可以做6次啦，做翻中立，做翻塌腰，然後逐節捲上，去到最高個位置係啦，逐節脊椎落。咁做嘅過程記得唔好閉氣啦，一定要有呼有吸啦，慢慢做個呼吸，落到嚟最低，塌腰、中立、拗腰，好，中立、塌腰，呼氣，盆底肌收實嘅時候上咯，配合埋呼吸，吸一口氣，我哋嘗試呼氣嘅時候慢慢落。而家我哋係做第3下嘅塌腰、中立、拗腰，第4下中立、塌腰，呼氣逐節上，去到最頂嘅位置，吸一口氣，我哋呼氣嘅時候逐節落。依家我哋做第5下，中立、拗腰、
最後一下，吸一口氣，我哋呼氣，逐節上。吸一口氣，呼氣嘅時候，逐節落，塌腰，中立，拗腰。好，然後啦，我哋咧就要嘗試去返中立嘅位置。咁然後咧練習一下，將我哋隻腳升起喎。咁我哋升起咧，去到90度角就 OK 啦。我哋咧只係單腳嘅啫，唔會雙腳咁樣做嘅。90度角單腳升起先，記住每一次拎起隻腳咧都要單腳拎起，之後先好拎第二隻腳啊。咁我哋腳中間咧要大概有一個拳頭嘅位置啦，即係等於你個盤骨咁闊嘅。咁擺好90度角嘅位置啦。咁雙手要打開，然後啦，我哋呢個位置咧要做一個好好嘅中立啦，千祈唔好拗腰啦。如果你拗腰咧，就會 feel 到個腰椎有痛噶啦，所以你哋要感覺到小腹要收緊啦，收實盤底肌啦。當你收穩嘅時候咧，你個盤骨就正確啦，冇拗腰亦都冇塌腰，亦都擺好90度角啦。OK 之後咧，呢個練習做得好之後咧，咁我哋可以做埋左右兩邊少少搖擺嘅。咁呢個搖擺咧，係個角度咧係好少嘅啫。我哋唔係伸展，我哋唔係拉筋，我哋咧感覺翻咧，我哋腰側兩邊要用力嘅，所以個角度係好少嘅啫。咁我都有攰，就可以翻上嚟噶啦。落到去咧，大概你個中背嘅位置，唔離開地下嘅。中背嘅位置唔離開地下嘅，咁就可以上返嚟啦。中背以上咧都係要貼住個脊嘅，只係下背盤骨個骨頂左右兩邊要扭嘅啫，腰側要俾力量。做嘅時候感覺到咧，你個 core 肌肉左右兩邊有啲酸咁嘅感覺咧，就啱噶啦。我哋而家配合埋個呼吸啦，吸一口氣，呼氣嘅時候落，吸一口氣，呼氣嘅時候返嚟，吸一口氣，呼氣嘅時候落，吸一口氣，呼氣返嚟，吸一口氣，呼氣嘅時候落，吸一口氣，呼氣嘅時候返嚟，吸一口氣，呼氣嘅時候落，吸一口氣，呼氣嘅時候返嚟，吸一口氣，呼氣嘅時候落，吸一口氣，呼氣返嚟，最後一個吸一口氣，呼氣嘅時候落，吸一口氣，呼氣嘅時候返嚟。好，慢慢我哋又係落地下一隻，落地下第二隻，咁都係啦。我哋可以做個疏鬆啦，疏鬆嘅時候我哋都可以做翻塌腰、中立、拗腰啦。通常我自己咧組與組之間咧就會做3個疏鬆啦，俾自己嗰個盤骨咧攞翻一個正確嘅中立位置喎。最後一下，塌腰、中立。好，而家攞中立之後咧，咁我哋做第二個動作啦。我哋咧就會做一個捲腹嘅動作啦，將我哋嘅雙手放喺我哋個後尾枕位置，而膊頭要放鬆，手踭要打開。咁我哋呼氣嘅時候咧，將我哋個人捲上。咁今次咧，我哋咧就係要中背上，呼氣嗰下上，我哋眼睛望住斜嘅一點天花上邊，眼睛一路望實。呼氣嘅時候上啦，吸氣嘅時候落。記得做嘅時候都要預留翻個空間啦，預
預留返我哋嗰個腰要係中立啦，千祈唔好塌腰，亦都咬腰啦。攰咧就係上腹攰就啱㗎喇。咁呢個動作又係可以嘗試做6至8下啦。吸氣嘅時候落啦，呼氣嘅時候上啦。手踭我哋唔好夾埋，一定要向左右兩邊打開啦。感覺返又係數返我哋個胸椎，逐節上，逐節落。胸椎逐節上，胸椎逐節落。成個過程我哋都要收實我哋嘅盆底肌啦，我哋嘅小腹要收緊，千祈唔好彈上嚟喎。好，最後嘅1下，呼氣嘅時候上，吸氣嘅時候落。係啦，做完之後我哋又可以放鬆下條腰啦，塌腰、中立、咬腰、塌腰、中立、咬腰、中立、塌腰、中立、咬腰、中立。好，接住落嚟咧，我哋做第5個動作咯。我哋咧就嘗試將我哋個人做到頭先嘅捲腹嘅高度，然後咧左邊手踭揾地下，右邊手踭升起，返嚟中間，然後轉過嚟。咁記住，我哋手踭一定要打開啦。我哋掂地下嘅部位咧就係肩胛骨嘅位置啦，中背嘅位，小腹要俾力。今次係做埋左右側腹嘅，所以你左右側腹攰咧就啱噶啦。我哋咧嘗試做6下至8下就夠噶啦，加埋呼吸節奏，呼氣嘅時候落，吸氣嘅時候上，呼氣落，吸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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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最後一個，呼氣嘅時候落，吸氣嘅時候上。好，慢慢將我哋嘅身體落返左右兩邊。我落咗之後都係啦，輸鬆返盤骨先，塌腰、中立、咬腰、中立、塌腰、中立、咬腰。最後一個咯喎，中立、塌腰、中立。好，跟住啦，我哋咧就會做翻頭先啱我哋90度角嗰個位置啦。咁我哋雙手咧記得放翻我哋身體左右兩邊，腳起一隻，腳起第二隻，喺度嘅時候記得保持翻中立位喎。咁呢個動作咧就係一隻腳喐嘅啫。今日嘗試咧，我哋先做右腳先。我哋將我哋右腳咧90度角，淨係個腳趾掂地下，然後翻上嚟。成個動作咧淨係髖關節喐動嘅啫，我哋嘅膝頭哥唔喐嘅，鎖死咗嘅。呢個動作我哋都係啦，可以做6至8下。攰嘅位置咧就喺我哋側腹嘅位同我哋小腹嘅位置喎。記住做嘅過程咧，我哋千祈唔好咬腰，都唔好塌腰啊！一路要保持中立嘅，加埋呼吸節奏咧，就係吸氣嘅時候落，呼氣嘅時候上，吸氣落，呼氣上，吸氣落，呼氣上，
吸氣落，呼氣上，吸氣落，呼氣上，吸氣落，呼氣上，最後一個吸氣嘅時候落，呼氣上。好，咁做完右邊腳，我哋做埋左邊腳先。咁記住啦，攰咧都係喺腰側腹嘅位置喎。好，吸氣落，呼氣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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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後一個吸氣落，呼氣上。好，上到呢個位置之後，確保自己都係中立位啦，就可以落腳一隻，落腳第二隻。咁最後咧，我哋可以做翻一個咧拍埋雙腳嘅疏鬆動作，將我哋嘅腳趾公同埋我哋嘅膝頭哥好似黐膠水咁黐實，然後咧將兩邊扭動一下，鬆一下我哋嘅腰側喎。然後咧，我哋可以嘗試將自己攬實自己啦，左右兩邊又鬆下啦。下巴微收，前後滾動，滾，一路將腹部收緊，然後俾力量，慢慢直到你可以坐返起身。坐起身之後咧，我哋可以坐返簡易座，伸個懶腰，手掌推向天花，向後拉10個，1、2、3、4、5、6、7、8、9、10，吸一口氣，呼氣落手。合掌胸前，我哋完成啦，多謝晒大家。